呢個家常版嘅油燜大蝦一啲都唔油膩，而且唔算重口味，但就係非常之送飯。有陣時口痕唔想食咁淡，但係又懶嘅話呢味餸就啱晒啦。重點係記得要調好個汁，花寶一上台就秒殺啦。開始之前就先切啲蒜頭同埋小米辣，蝦就最好揀啲大隻啲嘅。剪咗個頭同埋腳之後，就開埋個背，再去埋嗰條蝦線就搞掂啦。下一步就可以開始調個汁，俾一殼嘅生抽同埋蠔油，再落啲番茄醬同埋糖，最後俾多半殼嘅老抽就夠啦。先等啲油熱咗先好放啲蝦落去，開個中細火慢慢咁樣煎下先。煎到兩邊都變咗色嘅時候，就可以落埋頭先切好咗嘅蒜頭同埋小米辣啦，全部一齊兜勻佢，去到最後先倒埋個汁入嚟，轉翻個細火煮佢2分鐘，跟住出鍋之前俾翻少少嘅蔥花，再兜勻佢就食得啦。開飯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